嚟到我哋今次點問嘅新一集咯。嗱，今日咧同我咩姐咧呢位嘅嘉賓朋友咧，嗱佢嘅專業咧，我相信好多男士咧都好想做，好中意做。點解咧？因為講到明可以摸手仔啊！大家諗下乜嘢嚟咧？嗱，我估到你個腦諗咗啲嘢嘅，不過係唔係嗰個行業咧？不如咧就由我今日呢位朋友咧，阿 Alan 等佢介紹下佢嘅專業啦。嗱，歡迎你 Alan， 你好。大家好，咩姐？喂，你都笑係嘛？或者好簡單啦，去介紹下你而家做緊嘅事業同埋你專業好嘛？好啊好啊，哇！呢個太吸引啦，講到我都覺得自己咁咧，我係咧叫指紋達人啊。OK，咁啊做手指紋嘅分析啊，咁啊睇到手指紋咧，知你性格同埋潛能嘅，咁啊就創咗呢一個七型動物性格嘅學派，咁啊所以就係偶然咧 networking 嘅時候，發覺好多人俾手仔我睇，係真係嘅。發覺乜我有咁受歡迎咩咁啊？係啊，唔係我受歡迎，係人人都好想知道關於佢自己嘅秘密。咁而家你都真係受歡迎，即係因為你就等於隻手仔咁樣。多謝，咁咪就係偶然咁樣行咗呢條路出嚟啦。OK， 嗱，我既然個指紋咧可以睇到咁多人嘅特質啦，嗱，首先有一條問題一定我想要問。既然你應該睇過，因為我都知你已經有好多年啦，咁同埋你有好同各大啲名人啦、藝人啦，甚至一啲比較商家啊，都應該有睇過啲手指紋啦。可唔可以講下邊一個嘅手指紋你覺得好特別嘅咧？嗱，你唔好揭露佢邊個住先，咁你先講下嗰個人點解咁特別咧？嗰個人。如果我一講出佢嘅特質，佢都幾出㗎啦，都真係，因為成日就喺線上網上咧，都會用一啲爆題、爆款、爆嘅動作咧，去突出自己嘅呢個朋友。咁啊，個名係2個字嘅。好，咁但係佢嘅指紋有咩咁特別啊？你講嚟聽下。就關乎佢嘅性格使然啦，就原來佢真係天生係中意啲逆向嘅嘢啊、突出嘅嘢啊，人唔做佢做啊咁樣，咁所以佢就行咗呢條新血路啦。哦，真係，佢一行就行啱咗啦。我諗大家都一講就好關注。我知啦，係啦，冇錯啦，冇錯。唔知大家估唔估到係邊個咧？呢個係明仔啊！咦？中唔中？哦，OK 啊！咁我想講咧，仲有另一個喎。其實我內心好係啊，哎呀，估唔到。頭先你講呢個咧，就係一個正向嘅。好。好啦，咁我另外講嗰個係咩咧？佢就係負得個正喎。佢再用頭先講逆向思維負面嘅方法，專係做一啲負面嘅新聞。調轉喎。又係2個字嘅喎呢個人。又係邊個咧？應該都呼之欲出嘅喎，成日咧就喺度講人哋嘅嘢啊，跟住就爆人哋個題啊，嗱咁咧，所以有陣時候就係咁樣嘅，按自己嘅風格咧行出條路咧，唔係個個接受，咁但係咧佢係覺得行得最舒服，同埋係最有個人嘅特性嘅。咁呢位係邊位咧？呢位就係林作先生啦。一個話題人物嚟嘅，係啦，咁好得意咧，係其實都係一個 networking 嘅情況啦，咁啊摸咗手仔咁樣啦，咁我冇諗到佢9秒9即刻好心急，即刻就要俾我睇。佢自己主動俾你睇嘅。係啦，咁你諗下，即係都名人啊有啲距離咁樣啦，咁但係睇完之後我再講咧，哇，佢就覺得係啊，呢個咪就係我咯咁樣。咁喺7型動物性格裏邊咧，頭先講啦，邊個會倒轉諗嘢㗎？大家估唔估到？頭先有隻動物係咪？夜晚又唔瞓覺啦，跟住咧有逆向思維啦，係嘛？好出啦！呢個就係蝙蝠，就係蝙蝠嘅性格啦。咁嗱，你見到係咪講説話係咪好同人哋係背道而馳㗎？甚至乎好中意抄某啲嘅新聞出嚟，係咪去講啊？咁樣，我想講佢本身有咁樣嘅角度同埋嘅世界觀嘅視野，佢好自然咧就唔係見到面頭發生嘅事㗎喎。我哋成日講別樹一格咁，係啊，佢就見到台底發生嘅嘢啊嘛。當世界天下太平嘅時候，佢就睇，哇，原來有炸彈啊咁樣喺台底下低咁樣。咁所以其實佢就會見到一個人啊，佢平時可能啲造作啊、新聞啊各樣嘢，佢就會攞出嚟去講啦。咁當我哋常人睇嘅時候，哇，乜你好似即係好另類啊，咁樣。咁但係原來佢係常態嚟嘅，覺得。即係佢哋嚟講好自然嘅事啫。係啊，咁所以你問真咧？有陣時候真係唔係人人可以行到佢條路，但係就係個天賦性格使然。
哦，咦，咁又真係幾有趣。果然你睇嘅人多，所以就發現可以同一個指紋，大家個方向有幾唔同嘅發展嘅喎。啱啊！咁但係頭先咧，你講另外一位好出名，我哋香港嘅 YouTuber 啦，明仔啦咁樣，佢都有喎。不過咧，佢嘅擺位呢隻叫篇幅咧，就擺喺講説話同埋聽嘢嗰個部分嗰度，咁又好唔同啦。咁嗱。佢又係大家知道啦，出名係咪？又多粉絲啦，係咪啊？咁有佢自己嘅過來人嘅故事咁樣啦。咁其實佢就係用説話，用佢自己嘅演繹去發掘一啲新聞。不過咧，佢唔係只係得一個面向嘅，佢正負面佢都會有講嘅。係冇錯冇錯。係啦，咁呢個咧又係佢自己嘅即係渾然天成，用咗佢嘅天賦啦咁樣。咁咪冇諗，淨係原來靠把口咧都得喎，都可以闖天下喎。因為而家佢去賣 program 啊嘛，即係有啲 training program，都係好多人爭住買添。啱啊！咁你諗下，哇10幾年之前喎咩叫 YouTuber 咩嚟㗎？係咪好創先河？佢都係屬於第一批，真係蝙蝠俠咁樣咧，開呢個新市場。我好中意佢有一句一秒入魂啊！即係話你講一句，咦咁你就中哇，咁你就令人會記得你啦！哇呢句好重啊！即係4個字啫，哇已經吸引到不得了，就係學你話齋説話嘅力量啊！係啊，冇錯。但好好笑㗎，佢嗰陣時候呢間房咧喺我哋隔離嘅，因為我哋個 office 咧係拍住一齊㗎。係啊，觀塘係咪你講？係啦，咁大家都係喺共享空間啦。跟住咧，我懷疑佢呢個名咧係跟我改㗎。點解咧？點解？我嘅課程叫9秒9贏得人心啊嘛。係喎。有陣時我哋可以再講。係啊，冇錯，你個本書都叫9秒9㗎嘛。咁我哋已經做咗係80幾期啦，已經係。咁啊講笑啦，咁講即係大家互相學習啊咁啊。咁當我睇到佢嘅指紋嘅時候，我就覺得哇，終於即係見到一啲真人版本係活出佢自己，我好即係好感恩咯。咁啊，亦都好今日好好啊！你呢個即係嘅 broadcast 啊，乜姐，哇，真係將呢一樣嘢要發揚光大，要行出自己嘅路，做呢樣嘢噶嘛，咩姐？嗱，以上頭先講嗰兩個咧，坊間因為都叫公眾人物，大家都識啦。我哋試下一啲唔識嘅人。嗱，我之前就俾咗2幅相俾你嘅，就係2隻手指嘅拇指啦。嗱，我記得你通常都係睇左邊一隻拇指，右邊一隻拇指，點解嘅？OK， 咁咧同10個腦區有關嘅，每隻手指咧有唔同嘅腦區功能嘅喎。咁左手指咧，嗱，大家可以攞出嚟睇下咯。你嘅左手指呢個動作咧，就係咩啊？向外似唔似好似我哋要咩讚人哋啊？第一拉人哋啊咁樣，原來係關於你社交能力嘅，係啦，你嘅左手指公聯絡你嘅社交，跟住咧右手指公咧，我哋好似咁樣指下自己好唔好啊？叻咁啊，可係咪？原來咧右手指係講自省能力，自己嘅內心世界。咁咧，通常睇完左邊咧，我就會睇右邊咁樣噶啦。咁啊，就睇下你點樣對外對內啊嘅思想睇法啊，人際嘅關係啊咁樣。OK， 好啦，咁我已經將嗰2幅相咧就俾咗 Ellen 啦，係。可唔可以講講咧？哇！嗱，因為呢個人咧就我哋在場嗰啲嘅工作人員都識嗰個人嘅，就知道係咪噶啦。哇！OK， 好啦，相中呢個咧才子嚟嘅。OK，呢個才子咧就好有人性化噶。好啦，咁但係咧佢呢個人性咧係好敏鋭敏感嘅，好容易咧湊到人哋，即係聞到人哋嘅好似隻狗仔咁樣咧，聞到佢嘅需要啊，聞到咧佢諗緊啲咩嘢啊咁樣，咁同埋好關心關注人哋嘅諗法嘅，咁咧所以佢係一隻咧狗仔嘅性格。不過我哋咧有混合版嘅喎。係咩？佢混合咗咩咧？就勁啦！當佢見到目標嘅時候咧，佢就會跳出嚟咧，變咗獅子噶啦。獅子係啊，所以夾埋就講笑叫獅子狗，或者叫做狼狗。咁啊嗱，專門咧做事情咧就快很準嘅，就能好快手嘅嚇。咁咧同埋同人之間嘅關係好好。咁啊，亦都內心咧有佢嘅孔雀開屏嘅性格。所以呢位朋友咧唔獨特就唔做嘅，同埋咧內心都係講求咧公平公義同埋公正嘅。呢個係咪面嗰陣啊？呢個係底嗰陣嚟嘅。底嗰陣嘅。係啦。OK， 咁面嗰陣咧？面嗰陣頭先講啦，快很準嘅獅子狗係啦，就係獅子狗啦。啱啦。所以其實咧行出前台啦，攞商機啦，傾生意啦，連結關係啦，係佢嘅強項嚟嘅。OK， 嗱，如果你咁講，你覺得呢一種嗱，我就好簡單，覺得我用2隻手指，即係外同內啦。你覺得佢適宜做咩職業啊？
或者做唔做喺邊方面發展好啲啊？哦，嗱，咁咧亦都有關乎咧係年紀嘅。我哋頭先講咧，佢兩隻手指公咧個黃金期就係33至到43歲。OK，好。咁即係話，無論佢而家已經係呢個時間，或者佢未係啦咁樣，佢將會喺33至到43嘅時候，最好就係做一啲 networking 嘅嘢啦，同人之間嘅嘢啦，甚至乎可能係一個組織裏邊嘅啲leader 嚟嘅。咁咧，佢應該係要去做一啲咧人際嘅嘢，例如 build team 啦，人際關係啦，咁同埋同一啲商機、商業係有關嘅。因為頭先講嗰隻狼狗。嗅覺好靈敏啊嘛，係啊，所以咧就帶住班人咧，係邊度有商機，邊度有生意，係啦，就去嗰度揾錢啦。嗱，你估中唔中咧？咁我等我去揭曉啦。咁其實我哋 crew 應該估到係邊個啊？應該係咪？其實咧，佢就係從事做咩咧？係 KOL 嘅經理人，你講得啱，係經理人，佢唔係 KOL，佢 KOL 係經理人。係咁本身佢帶幾個都都頗出名嘅，即係啲 KOL 做嘅，即係拍片啊，接一啲，佢專門做一啲build branding 嘅，即係做一啲 branding 嘅公司嘅。所以其實你講得都好重。咁咧，佢琴日佢好緊張，佢話你記得話俾我聽就得啦，我到時咪聽翻個錄音，你咪聽到咯。咁樣先咧就會俾翻佢聽啦。咁佢都好開心。你係啊，所以嗱，呢個就係考翻個功夫，唔好介意。因為佢真係唔知邊個，佢完全唔知。我淨係影咗兩隻手，再琴晚漏嘢先俾佢嘅啫。哦，咁啊，我又補多句咧，你話做 branding 咧，咁呢個孔雀開屏就好啱啦。咁頭先如果你記得我講咧，佢中意爆啊嘛，但佢唔係爆自己去爆人哋啊嘛，佢要將人哋去擺上舞台嗰度有關注啊。所以如果佢做經理人就非常之適合啦，真係好夾翻佢應該要發展嘅方向。啱啊，同埋佢會比人哋做得特別好添。佢係真係好 top 㗎，太好啊！有機會希望認識佢啊嚇。好，有機會我叫佢上嚟同我係咩姐錄下得唔得先啊？咁但係我肯定佢好開心，因為佢當然佢都好謙卑嘅，但係我覺得都真為佢自豪嘅，真係叻嘅，係好後生嘅啫。係咪啊？係啊，所以係黃金期嚟嘅。哦，我又講埋咧，咁啊，我睇過嘅名人咧，仲有同邊個好相似咧？好啊。盛智文。盛智文啊，係盛智文10隻手指都係。嗰隻手指紋嚟嘅，係嗱，聽唔聽到啊？各位 KOL， 有機會介紹俾你識之餘，記影晒啲手指出嚟。你諗下喎，係咪啊？哇，將人嘅生意做得幾咁極致啊？係咪？係啊，即係無論你話去喺酒吧係咪啊？甚至乎主題公園都好，啲同人嘅歡樂係有關啫嘛。冇錯。佢將佢就變咗放大晒一啲商機或者機會啦，同埋而家做得好有人氣添。係啊，最重點係咁咯。係啊 Yes， 即係做得成功有陣時候唔係話淨係努力付出去做嘅。我想講係真係有一啲特點，你係可以係拿捏或者係自己散發得到。冇錯，即係蘭桂坊都係真係靠佢，我都咁講，真係咁講。你講盛智文係嘛？咁我諗 Kelly 一定好開心，有機會介紹你識啊。OK，好啦，我哋講人哋好多，我哋講翻 Ellen 喎，係咪先講咁啦？嗱，我所知咧，嗱，你係指紋達人啦，但係你本身唔係嘅喎，因為我知道其實你喺香港大學嘅時候已經修讀音樂嘅，係咪？咁同埋你仲有樣好特別嘅喎，你嘅聽力好勁嘅喎，你係 perfect pitch 嚟嘅喎，咁犀利嘅，係咪？有人知道嘅？係啊，咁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叫 perfect pitch 啦？嗱，我有個朋友佢係做音樂製作人嚟嘅，咁佢都係 perfect pitch 嘅，但係佢咧就覺得好痛苦嘅，因為咧佢話，有陣時喺啲電視聽到人哋唱歌啊咁，哇，佢話真係好辛苦啊咁或者Ellen 講俾大家知咩叫 perfect pitch 嘛？OK， 呢個咧一個天生嘅功能叫做絕對音準，其實後天都幾難 train 嘅。係咁一聽到個音咧，你即刻就可以知得到佢嘅你話可以叫音頻啦，係啦，有冇走音或者準唔準確咁樣咯。咁大概2萬個人裏邊有一個係。係啦，冇錯。咁所以咧，其實佢嘅發展路向就已經啱嘅咯喎，因為音樂啦，有 perfect pitch 啦，咁所以其實佢本身都係開音樂學校嘅。咁我見即係我所知嚇，你最近嗰時差唔多你嗰個地方成2000幾尺，係啊，喺中環啊嘛。係啊。OK， 好啦，嗱，你音樂事業做咗幾年？琴行營運咗14年，14年係咪？係啦，咁但係即係教音樂係20幾年㗎啦。我知佢幾資深啦，係咪？但係呢樣嘢都係你自己中意嘅，即係音樂呢樣嘢本身你自己都係中意。你問得好啊！
我諗係介乎我有能力同埋個興趣之間咯。哦，中間係啦，咁你好細個係我媽咪以為我中意，咁咧我亦都係因為有呢個能力好容易學，咁去到栽培咗之後嘅順理成章，大學就讀呢科啦咁樣，咁亦都順理成章出嚟都係做呢個行業啦咁樣。咁我細個咧，即係曾幾何時都有諗，我係咪呢一生都淨係做呢一樣嘢咧咁樣？咁所以我嘅賽道就去咗唔係演奏，因為演奏係另一件事嚟嘅，係啦。咁我好中意教學，咁我發覺可能喺再分支咗就係喺呢個學科裏邊，其實原來教我係最中意嘅。咁頭先你講話去到究竟係咪真係有呢個音樂嘅潛能啦？咁講啦，咁可能係有部分嘅能力咯，係啦。咁所以當我發覺，咦唔係喎，原來有啲嘢仲有趣味喎，係啦，原來我仲想去追求求知嘅時候，咁呢個都係即係可能。陣間會講下你點樣跳出你個 comfort zone，揾你其他嘅賽道。因為咧嗱，即係我所知，一先可以再深入多了解，你一路會問落去啦。其實你諗下嗱，佢已經有個天賦啦，因為 Perfect Pitch 佢已經解釋過，其實都唔係個人有啊。咁又咁啱，你喺叫做半，即係唔係話音樂世家，至少你自細已經由音樂嗰邊開始啦。同埋個事業做咁多年係好好嘅喎，你諗下唔係個人都有2000幾隻在中環，喂，所有嘢都已經好圓滿好靚啦，係咪？但係好奇怪喎，一個決定啫喎，其實個決定都好快添，咁你就轉型啦，你就轉型走咗頭先就係講就去轉型做一個指紋分析啦。其實個中裏邊有啲乜嘢嘅契機係令到個原因會咁快你就好快決定就放低音樂就去轉型？哦，咁嘅，我係有呢個發現啫，咁但係都唔係即時轉跑道嘅，咁都係有幾個 moment 我驗證到自己有啲不尋常嘅，喂，講嚟聽，係啦，咁所以就覺得，咦，可能就真係要考慮一下喎，咁自己嘅仕途啦，咁樣，咁幾個 moment 啊，應該咁講，係好耐之前咧，第一個 inspire 就係阿 Steve Jobs，我真係聽到佢嗰句 Do what you love, love what you do，咁我係覺得。世上有咁嘅事嘅咩？乜自己做嗰個工作 earn a living 係可以中意嘅咩咁啊？咁你問真，我嗰陣時都已經係做緊音樂噶啦，咁但係未去到咁極致個位，咁於是咧就聆聽自己嘅內心，呢個都係佢教嘅。佢話要聆聽自己內心啊嘛。咁我聽咩啊？有咩嘢聽？聽音樂就多啫。咁樣啲學生彈到鬼五馬六就係啫咁樣。我聽自己有聲嘅咩咁啊？咁於是。就係呢句嘢咧，就不斷係喺度繞梁三日 ，we one。咁有一個 moment 係我見到我勸退一個學生，你不如學畫畫，唔好學彈琴。唔係嘛？想倒自己米？呢個係阿媽問我嘅，佢媽媽問我：老師，你有錢唔賺啊？咁樣我話唔係啊，你個女我已經教咗一段時間，我用盡九牛二虎，其實佢都係興趣喺在於畫畫嗰度。咁我覺得唔好嘥咗佢前途。咁就係呢一刻咧，我勸退完之後，哇！我自己鬆一口氣。咁我就喺度諗，係咪我變態咧？點解會咁樣嘅咧？咁樣喎。好啦，咁但係當呢個moment 係一而再再而三喺我嘅career path 裏邊都出現喎。咁我就喺度諗，其實個世界好大，我係咪淨係停留喺呢個階段教彈琴去 inspire 人？定或係我揾到人哋嘅潛能先至係我嘅賽道咧？咁我叮一聲嗰下，我諗都大概可能年零咁樣啦，係啦，呢幾個畫面不斷出現，咁我就確定就係要轉跑道啦。但係點解會係去咗指紋嗰邊咧？即係去睇手指紋，咁有好多方法都可以。因為我用咗睇指紋嚟到去揾小朋友嘅天賦潛能。咁呢個就喺我音樂嘅上邊一個特色賣點。小朋友唔識溝通講自己嘛，係咪？咁但係家長又要我交功課喎，咁點咧？交功課好慘噶嘛，係咪先？大家幾敗俱傷噶嘛，係咪？冇錯。咁就算有錢賺，其實你問有冇滿足感，其實係難嘅。當如果喺個考試制度之下，咁 anyway，咁原來哇指紋睇到佢個天賦潛能可以教喎，咁嗰陣時候就用咗呢個工具咧叫做。但係你點接觸咗指紋分析呢樣嘢？你點樣接觸呢樣嘢？係源自於個學生介紹呢個指紋嘅博士俾我認識，係啦，佢係遺傳學博士。咁講完哇，原來可以睇到小朋友嘅 talent 喎，點解唔做咧？咁樣咁所以我就用咗喺教學上邊咯。
應該係阿陳念慈，係啊，好犀利。係啊，陳博士咧就博士真係。係咁其實佢係一個好出色嘅指紋分析師嚟嘅。咁佢好似係如果冇記錯係台灣人。係啊。但係佢喺美國讀書嘅，喺美國讀書。咁同埋佢好勁㗎喎，佢唔係淨係指紋分析師㗎喎。佢係一個免疫遺傳學博士嚟嘅。指紋只係佢嘅興趣嚟嘅啫。係啊，所以嗱呢個咪好特別咯。佢本身係一個免疫遺傳學嘅博士，但係佢興趣做係一個指紋分析。咁而家就當然啦，佢已經好桃李滿門咯，相信係啦。咁同埋我後尾再即係去睇多啲咧，原來佢仲係嗰啲兒童醫院嘅人類基因治療研究所裏邊就職嘅喎，即係任職嘅喎。所以佢其實佢一去即係佢同小朋友個基因開始，佢真係好想研究。係啊，咁呢個都係即係從佢自己即係個屋企個環境啊，佢個小朋友開始，佢即係做啲研究咁樣啦，應該係。咁所以你諗下。咁 powerful 嘅工具，當我諗住開發小朋友去幫小朋友嘅時候，end up 係咩咧？原來發現咗我自己。係啊，係喎，第一個發現係自己先，應該係咪？應該係咧，我做咗好多輪實驗咧，你知日日都要教啦，日日都要諗一啲方法去搞掂啲小魔怪啦。咁 end up 係發現原來我自己有諗法嘅。咁好得意咯，即係呢個見證係我成日話去幫人，最終係咩咧？幫翻自己。好好啊！咁我覺得即係呢個係即係我可能話呢個好特別嘅，因為我覺得點解特別值得去即係講咧，就係一個人 comfort zone 佢真係一個好明顯嘅 comfort zone。Alan，喂，我錢唔難揾啦，係咪教琴係咪？又做咗咁多年，又哇天賦俾埋你啊，俾埋 perfect pitch 你彈錯音即刻就知，都唔使去查。但係竟然都突然間會有刻叮一聲。記唔記得問一個咩好緊要嘅問題啊？係咪你自己中意㗎？當問到呢個問題，就會有呢個頭先你嗰個諗法。係啊，係咪真係好中意？咁我記得我喺過往好多集嘅裏邊嘅訪問，我都問一個同一個問題：係咪你自己好中意嘅嘢嚟㗎？咁呢個亦都正正嚟，即係正正係啱咗，就係都揾翻自己真係想做嘅嘢。係啊，咁啊補充一句咧，係其實真係個指紋報告裏邊咧，我哋有講你嘅天賦係咩嘅。咁嗰陣時候咧，博士就話：喂，你唔好唔開心喎！我話咩事啊？喂，你個報告咧，原來話你音樂唔係排最高嘅。嗱，所以我頭先講更正就係有能力，但係咪一個興趣咧？咁樣咁原來都係你其實有天賦咧，suppose 真係會暢順啲做嗰件事，係自然發揮。咁我話：咁 what is number one？ 咁我排第一嘅係咩咧？我話：好特別喎，叫大自然觀察喎。哇，咩嚟㗎？佢好少人有㗎咁樣，咁我即係點啊？睇下星，睇下好禪啊！咩嚟㗎咁啊？係咯。跟住咧，但係唔緊要。咁我話，如果我排咁後嘅 talent 都可以養活我自己，都唔差嘅。咁我排第一嘅，咁咪我好好奇喎。我話我好想開發喎。佢話佢話咁你諗嘢就好啦。佢話好正面啊，你咁諗。哦，你諗嘢真係好正面。我暫時聽你咁，即係我都識咗一段時間，我好少聽講負面嘢嘅。但哪怕佢話例如我好肥咁樣，你真係好似樣好正啊，唔係咁容易㗎咁樣嗰啲咧。嗱，佢唔係假㗎，真心佢想同佢講，佢會永遠睇你好嘅一面係真嘅。多謝多謝。咁都係呢一個嘅 training 咧，我諗睇指紋嘅時候，通常都問咧，我有啲咩好唔好㗎嘛？係咪？嗱呢個咧，我以前就一講就講唔好嘅。咁好自然噶嘛，係咪？即係而家係講下啲衰嘢啦咁樣喎。但係原來咧，人哋係會黑面就走噶喎。係啦，你講得幾準都好，越準咧就越死。哎呀，呢個係我哋個經歷咧，擺 road show 咧，展覽會，人哋嚟睇贈幾句啦，一講就講衰嘢，點不知人哋就去即刻走夾唔唞啊咁樣。咁於是就去轉個念咯。原來佢有好嘅一面喎。咁啊。講到佢好嘢嘅時候，嗰個人就會留耐啲，又想同你結交朋友。Why not？咁於是我哋就開始用我自己啦，用嚟一個叫欣賞嘅角度去睇呢個世界。好，非常好啊！即係我都得閒去有啲睇相嗰啲，係咪真係個都用講好嘅先？通常有時嗱你面色爭啲過嚟睇啊，有啲係咁講㗎嘛。咁但係我反而喺裏邊一啲嘅，即係你頭先講啦，你有嗰啲學生都即係唔係你自己倒米啊，或者佢倒你米啦。咁我記得裏邊你有個故事講幾特別嘅。咁有一個學生已經8級㗎啦，個琴已經去到8級。有一日佢爹哋過嚟同你講嘅，佢就話：我女唔學啦。唔學啦，做咩唔學啊？冇啊，佢學打鼓啊。吓，做咩學打鼓啊？咧就係有個咧識咗嗰個咩個教授咯。佢話俾佢聽，
哇，原來我女個力量型嚟㗎，唔係彈琴咁簡單，咁咪去打鼓咯。係咪有件咁啊？真係咁嘅事？哦，其實呢個就係正正咧當初佢介紹俾我博士嗰位學生啦，係啦，咁係佢跟我考完8級之後咧，佢就真係學打鼓，但係咧中間佢就遇到陳念慈博士，就幫佢做咗個分析，就真係講佢咧，原來佢彈琴係即係唔係最高天分，打鼓先至係。但係8級噶咯喎都。係啊，咁於是係咪好神奇啊？咁我話點知㗎？我話你個女彈琴真係好似打鼓咁樣嘅喎。係咩？你講得好好嘅力量型嚟嘅啫喎，咁樣。結果咧我就話要認識阿陳念慈博士就係咁樣啦，就係佢轉介咗我啦。就係佢啊嘛，就係呢個都係一個貴人之人喎。哇！非常之貴人真係好開心係即係又。學生又幫翻老師啦，咁樣又識多一個叻人啦，咁樣。冇錯，所以呢個即係有陣時都係緣分嚟嘅，即係整嘢佢會遇上你。咁點解我話Ellen 咧，即係咁決心去做咧？咁咧遲啲咧，你睇翻我哋 IG 你 post 翻有條 link 就喺香港2018年咧，就用呢個主題啊！我講一次你聽啊，就係佢用話一個鋼琴老師豪花200萬去轉行去睇指紋，佢係唔同掌紋風水嘢喎，係咪啊？呢段報紙大家應該要睇下，因為真係好經典啊！咁嗱，呢個係其中一個貴人啦，但係嗱我個 podcast 咧就叫點問嗱，你嘅其中一個嘅可唔可以叫一個際遇咧，或者係機遇咧？嗱，同點問真係好有關係。知點解咧？係關於喺2017年嘅時候，係咪應該17年啊？識我哋嗰個華爾街商品大王係咪嗰陣時候啊？係啊。嗱，呢一個咧，大家咧真係要聽一聽，由佢講可能已經好過我演繹。係點樣從一個問題啫，一個機會。一個問題，延伸到今日點解可以行得更遠，同埋佢同佢做好朋友喎。咁等你去講下，你點會識到我哋呢一個嘅大人物啦？多謝你，你係第一個公開咁樣問我呢個問題。真係㗎？係啊。咁我真係唔知喎。係有2個機會嘅。咁第一個機會咧係喺300人嘅廣州嘅論壇嗰度，咁你知人人都想識佢啦。咁但係同佢傾偈係要收費嘅。OK，個主辦方好正常啦，係咪？食餐飯啊，或者係見面啊咁樣。咁我話下收幾萬蚊，我冇呢個即係能力喎。咁樣4萬蚊啊？係啊，10分鐘係啦，食10分鐘啫。你唔好要4萬食一個 lunch 可以食好耐。係啊，咁啊，跟住咁可以點啊？咁啊，嗰陣時候識人好過識字啦。咁主辦方嘅其中一位友好就係我啲商會嘅朋友嚟嘅。佢話：老師你成日幫我哋，咁我聽日俾個咪你啦，台下發問30秒。我話又嚟30秒，30秒嗱有用噶係，即係練下。咁於是我就咁問乜嘢啊？咁啊，咁呢個朋友就話：喂，佢咪有2個女嘛，好關注教育嘅。你問下。咁我教育，不過我正想唔做喎。你又叫我問教育咁樣喎？佢話：梗係佢關注嘅，你問啦咁樣。當呢個咪懟到嚟俾我嘅時候，我都冇得諗噶啦。好，千鈞一髮，我只係問：咦，Mr. Rogers， 你咁關注你個女女嘅教育，你點睇啊？你點睇未來嘅教育？跟住佢就問我：頭先你介紹自己係老師，咁你話咧？喂，反問喎！咁你就知道係啦，邊個性格啦？反問你喎，咁樣。咁我即刻又心諗：嗱，你又俾我入咗位嘞噃。我話用一個特別嘅方法睇佢天分咯。咁佢問係咩啊？嗱，你全部問來問去，嗱，你知問有幾緊要啊？點解我開個 podcast？OK，繼續。跟住話我睇手指咯。佢話即刻就望自己嘅手指，手指紋咁樣喎。咁跟住咧，我話係啊，知道你天分同埋潛能啊。咁啊，跟住佢咧就覺得哇好有趣喎。於是但其實講30秒嘅啫嘛，佢就已經喺台上邊行嚟我側邊，就俾張卡片我啦。好震撼啊！其實聽到而家我都突然間震一震係。所以人哋話 pitching 咧係真係有㗎，嗰啲叫做咩 elevator pitch 啊，係嘛？搭程電梯30秒，你撞到係李嘉誠，就睇你識唔識講嗰30秒裏邊嘅內容。係啦，咁我好彩，平常喺商會度練得多啦。咁但係
真係原來要捉到對方嘅attention 咯，個興趣。咁呢個係你就係攞咗卡片啫噃。係啦。咁點樣繼續發展落去咧？好緊要啊！你都卡片都識運用噶嘛，係咪先？係咁啊，滿心歡喜諗住攞到啦嘛，打咗卡啦嘛，就得啦，係咪？點不知最後尾就話，我哋而家有名額係排隊影相，收1000蚊咁樣，都要收錢。係啊，你冇話收1000蚊啊！我嗰刻諗住都 OK，已經有100人排咗隊啦。名人效應幾勁。係啊，咁啊當然啦，咁啊即刻小粉絲去排隊啦。咁啊又排到我咯，差唔多。其實佢咧就低頭簽緊名嘅，佢都冇睇到你邊個打邊個噶啦。我一埋去。都唔理啦，就即刻捉住佢對手話 Mr. Rogers，can I read your fingerprint？ 就真係摸手指啊啦，摸手指啊，摸手指。咁當時佢就好迷茫咩事啊，就俾我捉起咗佢嘅手指啦。咁啊睇完之後，佢就話 What are you looking at？ 你睇緊乜嘢啊？咁啊，當我正想解釋嘅時候咧，阿 Q 就已經夾咗我走噶啦，想咁我就即刻出我張卡片，就話即係要俾掌聲啊 ！Let's chat in the email， 我哋交換電郵再講啦。嗰陣時就留下咗一個種子喺度啦。好聰明啊 ，Ellen。冇咁講，但係即係你只可以係做呢啲。咁我又滿心歡喜咁樣咧，因為嗰時喺廣州嘛，咁啊拎住張卡片就翻屋企啦，係咪先？咁你知有限公司嘅英文就喺度作緊文咯喎，點樣去寫俾佢咧？咁樣咁啊，於是就作咗第二日咯喎，我做到第二日，有限公司嘛咁樣。好，結果你知繼續作緊嘅時候就叮，有人入 email 喎。嗱，唔好俾大家估到，唔好俾大家估到，咁犀利，哇！真係，所以就係好似大家咁嚟揾你，係啊，你話係咪諗都冇諗過咧？但係個內容講咩咧？嗱，呢啲就係犀利咧。有啲人窮一生都想去追尋自己嘅，咁佢一寫嚟就，你琴日睇到啲咩嘢 ？What are you looking at？ 係咪我嘅 fortune 啊？我好想知多啲關於我自己嘅嘢。哇！一位70幾歲已經華爾街上咗岸嘅名人，有啲乜嘢唔知啊？有啲乜嘢冇啊？係咯，有的是錢，一定乜都可以知，係咪？Yes， 但係原來就係去追尋自己。Who am I？ 哇，好經典啊！呢個咁你就結下一個大家嗰個緣分，成為一個而家都係好朋友。係啊，有佢啱啱幾個月前先嚟過香港咁樣，咁我都好難得可以即係同佢有再有 contact 啦。咁同埋其實最終係乜嘢咧？咁佢都投資咗落我公司嗰度，係我嘅天使投資者。當然有價值先會做呢樣嘢啦。咁講到咁耐，大家知唔知講嘅人係邊個咧？頭先佢講阿 Rogers，咁係邊個咧？其實就係 Jim Rogers， 係投資大師同索羅斯一齊做一個叫做量子基金嘅。咁佢10年之下咧，已經超過有40倍嘅收益，所以一個投資者裏邊其中一個非常非常大嘅巨人啦。咁呢個就係 Jim Rogers 啦。咁嗱，大家就知一個機遇，但係得30秒，同埋嗰一幅相嘅時間，咁你拿捏到咧，就拿捏到啦。係。咁但係都係好好，因為我覺得呢個真係非常好聽嘅故事。其實咪故事係真人真事，因為真係頭先亦都正我都買廣告啦。點解會用點問咧？只要你問嘅問題中個點嘅話咧，其實不斷反問，原來都有一啲唔同嘅出嚟嘅效果嘅。會嘅，同埋咧係一個印象嚟嘅，因為前嗰排咧我咪話佢嚟香港啦咁樣，咁當我介紹我另外啲貴人俾佢認識咧，佢係不斷複述緊呢個 moment 啊，係咪啊？呢個場合就問人哋你點識佢㗎咁樣？佢話：我啊咁識佢㗎咁樣，哇！你話係咪好奇咧呢個人咁樣？係啊。咁但係原來有陣時候你點樣去反問或者問一啲問題係令人對你有個深刻印象嘅。冇錯，係一個好好嘅自我介紹或者係一個烙印啦。同埋引起別人嘅好奇，同埋一個介紹就係當人俾一啲價值人咧，人哋就會想揾嘅。Yes， 你問就好似話，因為喺裏邊揾到啲乜乜乜，咁佢除咗好奇，一定係覺得有啲價值，佢先會再即係揾翻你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真實嘅例子。嗱，咁你指紋達人啊，即係做咗指紋分析師幾耐？
18年啦。哇！即係全部啲數字都係咁驚人啊！好啦，咁裏邊咧好嗱，好明顯頭先講咗啦，能夠分別喺裏邊可以透過呢個指紋啦，就可以睇到個性格啊，睇到你潛能啦。嗱，其實坊間咧除咗指紋咧，都有好多呢種方法都會知嘅，例如嗰啲咩九型人格啊、星座啊，甚至基因測試啊，其實佢哋都有啲叫科學根據咁樣咯。呢啲唔同嘅方式嘅分析嘅方法咧，你會點睇咧？你覺得而家用你嘅指紋呢種嘅形式有啲咩優勢、獨特嘅優勢？頭先講係認識自己嘅工具之一啦。就算你諗下阿 Mr. Rogers 就係嘛，佢就係想去追尋啊嘛。咁所以我覺得都 be open 嘅，係啦。咁當係了解自己嘅資料之一。咁而喺呢啲工具裏邊咧，我就會去睇兩樣嘢嘅，一就係有冇我未知嘅嘢。係，因為未知嘅先至係一個即係好大價值啦，最大價值。但係另一個就係，咦，原來我都已經知，原來人係需要確認自己嘅。因為從來咧 ，suppose 應該有成長嘅父母啊，或者係老師啊，身邊嘅人去確認你噶嘛。咁但係當如果呢個不足或者唔夠嘅時候，咁邊個去確認自己有自信心咧？原來。咦？呢啲嘅工具話俾你知，你係有嘅喎。咁你擁有就點樣啊？好好去用咯。咁我覺得呢啲嘅工具全部都係去確認同埋去發掘你自己。但係你嘅獨特之處就係喺邊度咧？咁喺身體上面發現出嚟嘅嘢咧，啲人係特別覺得 juicy 同埋 sexy 一啲嘅喎。係真係嘅噃，形容詞特別 juicy and sexy 喎。因為你計數字啊，或者係各樣都係虛擬噶嘛。但係咦喺身體度嘅表徵講到一啲關於你自己嘅秘密喎。你係咪好想知啊？哇！真係哇！你睇下幾精準咧講啲嘢。嗱，我冇咁叻啦，但係我都有其他嘅方法去睇下佢有幾獨特嘅喎。我揾 AI 問，喂，究竟佢同其他嘟呢啲係乜嘢？獨特性，哇，幾勁，5個，想唔想聽下？哇，梗係要。第一咧，佢話個獨特性咧，嗱，第一佢有科學嘅基礎，因為佢用基因啦，一啲嘅分析學啦，遺傳學啦，係好幾種嘅科學夾埋先可以做到呢個指紋分析嘅。咁個獨特性喺度啦，同埋佢一定係獨一無二嘅，因為指紋係冇可能有提過一模一樣嘅。咁呢個啦。第二，穩定性，穩定性即係話。因為佢係已經整合晒所有，其實頭先我講咁多樣嘢，同埋已經定位㗎啦，即係你嘅指紋係定位，你唔使話好似嗱掌紋就唔同嘅，掌紋係會喐嘅真係，但係指紋咧係因為你天生出嚟係咁嘅，咁所以嘅嗰個整合性晒所有頭先我講嘅基因同埋你嘅天賦嘅已經本身已經喺度㗎啦，係啦，咁就呢個係唯一裏邊嘅有啦，因為嗰啲咩星座都唔會做到啊嘛，咁第三就係好實用性，點解咧？例如我唔使開個盤，我唔使話要攞你嘅咩時辰八字，因為手指喺度就得啦。啱啱講？冇錯啦。所以好實用性啦，同埋呢個亦都係最犀利嘅一種，就係而家文化嘅接受啊。點解我咁講咧？嗱，當然我知道咁，例如啲頭先講嘅八字啊，開個命盤啊，甚至星座都係一個好多年嘅一啲嘅佢哋嘅智慧去做嘅。但係而家即係我哋都會隨住文化去要一齊去改進啦。好似你個系統都有，即係你又知你嘅指紋裏邊系統都不斷要跟住呢個即係個時代會改進。咁其實人體自己都係嘅。咁例如我哋呢啲咧，相對指紋咧係比較現代化啲，同埋已經科學化咗好多啊。咁所以咧，如果你相比頭先嗰幾種，唔係話其他唔得，咁當然都有得佢嘅認受性啦。如果唔係，都唔會持久到而家都有人去學習或者應用。但係指紋咧，即係用指紋分析咧，喺呢個時代，喺呢個文化咧，相對咧會更加會俾人係接受更多。AI 分析咗，哇，犀利犀利，俾啲掌聲啊！哇，呢個功課不得了，係佢做得好好啫。OK，咁嗱，我知道跟住你出埋書添喎，係咪？咁18年嘅書展嗰時咧，我記得你同埋 Jim Rogers 啦一齊出就發佈一本叫《9秒9贏得人心》，看穿你的7型動物性格，係咪啊？好勁㗎喎！你本書有好多人同你寫晒嗰啲序啊嗰啲㗎喎，咁啊 Jim Rogers 一定有份啦。咁仲有咩咧？仲有 DHL 嘅創辦人啦，係咪啊？係啦，鋪昌啦，仲有 BNI 嘅中國香港澳門嘅執行董事 Stanley 啦。咁仲有邊個咧？仲有嗱，今次我唔講佢邊個。
知唔知邊個係鄧耀星咧？幾出名嘅，佢係專門做啲投資啊嗰啲嘅，係啦。房地產其實全部都係幫你寫裏邊嘅內容，哇，好犀利啊！嗱，咁裏邊有講，你有講嘅七型啊，七型嘅動命性格。其實你點樣將呢樣嘢？嗱，我相信阿陳念慈老師唔會有七型嘅，即係佢唔會應該自己七型嘅。但係你自己創嘅喎，係啊咁嗰七種動物記唔記邊七種咧？我又考翻你轉頭，冇你唔記得嘅，一定記得。不如我講下個次序好好啊，由你嚟講。當初就得5隻嘅，係啦。咁有獅子啦，有狗仔啦，有蝙蝠啦，牛啦，咁同埋仲有一隻係。我都差點唔記得，係馬騮仔。馬騮仔。咁咧呢5隻就係個核心嚟嘅。咁跟住後尾做多啲 research 咧，就發覺原來有啲係唔係好似獅子快很準嘅，係比較慢條斯理講下 feel 嘅。哎呀，同佢有啲相似嘅喎。於是我就感應得到，呢個應該係一隻貓嚟。喵。好啦，當貓出咗世之後咧，我又發覺點解有一啲咧係獨具慧眼啦，又中意開屏，最緊要有型嘅咧咁樣。開屏嘅呢隻就係第7隻嘅孔雀啦。孔雀啦，咁點解會咁樣去？即係點樣去將佢定咗做7種嘅？又唔係8種，又唔係9種，又唔係其他動物咧？係嗰時點樣定嘅？就係應該話源自於有個朋友咧，都係商會朋友，佢就話哇，原來太學術咧就好複雜。係。對於一個用家嚟講咧，佢覺得係消化唔到嘅。係啱，咁佢就話：喂，不如咧，老師你整一啲動物咧，令到我哋容易啲用啦。我都係想教女啫嘛，我都想同個女溝通啫嘛，咁樣。不過我唔會噶噃。我當下係咁答佢。點解啊？因為我專業啊嘛。我話專業點會做咩動物咁樣兒戲啊？咁樣。呢個朋友勁，佢話我係代表客戶噶。所以我講嘢你要聽，哇，好 powerful 啊！呢句呢句我聽完之後就真係立正咯，諗下係咪真係咧咁啊？咁結果消化咗3個月之後咧，我突然間有一日坐喺公司嘅窗台嗰度就，咦，真係有幾款動物有啲相似喎，咁就好似 channel 咗落嚟咁樣。哇，咁勁！係啊，自動感應咁樣咯，係咁。但係當然做咗好多 research，睇咗好多手指先有呢個對應喺度啦。咁就有呢5隻動物嘅產生。跟住後來嗰2隻係啦，點樣加入去啊？就係觀察得多嘅時候，發覺有差異化啦，咁樣。咁於是就有貓嘅出現啦，跟住有孔雀嘅出現咯。咁就斷定咗而家呢7款就係人類嘅一個分類啦。會唔會有第8、第9咁？我哋有混合版。就好似頭先講有狼狗啦，狗類嘅種又係喎，有好多款唔同嘅混血而產生啦，係喎，可以 mix 嘅嗬，係啦，哇，好特別啊！聽呢樣嘢係咪啊？咁但係我諗可能用咗就係我排頭嗰個咧嘅大自然觀察啊，記唔記得咧？我音樂唔係最高分啊嘛，係喎，記得係喎，咁啊你係同咩大自然一個感覺，原來真係咁樣翻嚟嘅喎，係啊，唔知係咪就係用咗我呢個小宇宙咯？咁好多人都問過你點？因為唔係對應動物就一定係啱嘅，但係偏偏我就係揀嗰啲咧係，哇好絕穩啊！啲人覺得你一講就係咯，甚至唔講，我睇到呢隻動物都覺得嗰個人係好像樣。咁我諗呢啲就係好自然，叫 natural talent 咯。係啊，哇！你都幾多 natural talent 㗎喎？啊，慢慢咁發覺都幾多啊？係啊，人應該都係嘅。有啲羨慕，真係好羨慕。人人都有嘅，過嚟睇下先。好。嗱，咁大家都聽到啦。咁我今日就唔會逐一去講嗰7個動物嘅唔同裏邊，因為個篇幅有限，大家可以去 Ellen 嘅網頁去研究下。甚至我記得好似有得玩測試，我都玩咗嘅，所以我都有嗰個即係回收。不過咧，不過有興趣大家可以知嘅。阿 Jim Rogers 係乜嘢型先？係咪好想知咧？嗱，我俾一個你哋知咧，一個咁多啦。佢咪有外有內嘅？你估外係咩咧？我諗好多人都估唔到啊。好多人估唔到。哇，咁犀利！莫非你知道？
好嘢喎！係狗仔嚟㗎。啊，一同頭先嗰隻咪好相似咯。係啊，同我哋其中 crew 有一個好似又啊。話佢聞到商機啊嘛，錢嘅味道啊。嗱，咁當然啦，佢有外有內，又係完全好唔同嘅。嗱，如果你哋想知道咧，我哋都會將其實阿 Ellen 嘅其中一個 YouTube 裏邊咧，係有直接去訪問佢，去同佢即刻睇手指嘅喎。咁到時咧可以睇翻我哋嗰個裏邊，我貼翻條 link 咧，你睇得翻㗎啦。咁大家就知，你唔好以為佢係咩嗰啲咩獅子啊咁樣，唔係咁簡單嘅，原來係隻狗仔咩啊？不過咩狗唔知啊，狼狗啊定係咩？定係啲獅子狗啊定乜嘢啦？就大家先知啦。好啦，咁啊嗱，你都做咗咁多年嘅分析啦，喺你咁多年嘅經驗嘅觀察裏邊咧，又有咁嗰幾種動物嘅分配形式，你有冇發現呢啲乜嘢㗎？即係有啲咩嚟統計裏邊啊？原來香港都幾多小朋友係呢種啊，或者點樣咧？有冇㗎？有喎，因為當我去到海外啦，睇埋其他地方同香港嘅對比咧，香港原來係好似呢個叫做猴子型嘅性格。嗱，猴子咧本來就係大概係17.5% 度嘅，即係喺個人口裏邊啦吓。咁但係你問咧，我覺得香港人咧大部分都係猴子嚟嘅，扎扎跳㗎。係啊，嗱，你諗下香港人係咪啊？即係好活潑啦，學嘢又快啦，係咪？同埋咧個特質就係咧中意做中間人。中間人。好啦，你諗下一隻猴子，佢就咩？一棵樹揈去另一棵樹，係咪啊？翹住就行去嗰邊嘅。係啦，咁同埋咧左手嚟右走去咧拋招咁樣嘅。係，其實係一個好一個靈活嘅特性嚟嘅，就同香港人一樣咯。哦，係咪啊？學嘢係咪啊？好快手嘅，同埋咧左手嚟右手去啊咁樣，同埋都係一個超級嘅聯絡人咯。你中間人嘅角色嚟噶嘛？咁我覺得咧真係同啲地區都有啲分別嘅係。咁啊，另外海外咧，如果係照傳統講咧，美加嘅地方就狗仔多。狗仔多。係啦，佢哋會講哎呀 caring 啊，係咪？哎呀 love 啊，係咪感性啊？人係最緊要㗎，係咪啊？一個都不能少㗎咁樣。咁都好吻合。咁咧，最後我有一段時間都喺國內有少少教過呢一科，哇！跟住發覺乜呢班同學咁多嗰啲性格嘅咧，咁啊，就係同頭先講係蝙蝠型嘅性格。蝙蝠型係啦，咁咧逆思維啊，啱啦。嗱，有冇發覺咧？佢哋好勁㗎，啲嘢係咩咧？先抄就後拆嘅。咁因為佢哋嘅特質就係咧，中意拆解去研究啊。蝙蝠係一個咧，我中意將啲嘢瓦解晒去做重整嘅係。會唔會好有創意咯？頭先講係先抄就後拆嘅，佢會先係觀察咗人哋嘅，先至再去比你更好啊！我想講，即係永遠 improvement 嘅，係啦，佢要再改進嘅。點解啊？喂，我要 shortcut 啊嘛，我要再終極啲啊嘛。咁所以而家我都覺得真係幾似喎，似喎，真係似喎，係嘛？所以你問下點解？每一個人有嗰個嘅行為特質，其實都係性格使然嘅。即係連嗰個，即係你睇到嗰個地區性或者國家性，即係連個人嗰啲特質都好明顯，嗰啲指紋出嚟真係咁樣。係啊係啊，歐洲人就係貓嘅性格啦，同埋孔雀，因為要講 lifestyle 啊，要講 feel 啊，要型啊咁樣。哇，幾得意喎！真係幾好啊，聽到唔錯。嗱，咁啊，終於有你自己間公司啦。其實呢個我成日都好想知，由我睇咗你公司個名啦，我開始知乜 Q 啊！咦，同阿乜姐一樣喎？我話咩姐？即係乜 Q 咧？其實點讀啊個名真係？我叫 Michi MIQI。真係對唔住，Michi。但係咧，我就乜 Q？跟住我諗下，又唔係一個正統中文英文字。米奇老鼠咩咧？即係唔咩咧？其實。OK，MIQ 咧本身就係講 multiple intelligent quotients， 即係叫多元智能。咁即係頭先講大自然啦，或者係音樂啊咁樣啦，就多元智能啊嘛。咁我加咗個 I 咧就係 image， 即係話我用形象。哦，係咪自創字嚟嘅？可唔可以咁講？本身 MIQ 係有嘅，咁但係我加多個 I 落去 Michi， 係啊，變成一個我就玩 short form 啦，都揾唔到。我心諗，咁我如果照譯，即係未知咯。乜都未知咯，好嘢喎！多謝你啊嚇 Q 嘛，即係未知咁啊係喎，所以咧你係唔知，咁啊而家喺你手指度知翻咯，即係我係咁諗咧最初 OK，原來係咁樣嘅，哇！即係終於都明呢個咩字點樣，但係首先要知點讀，後尾知點解。不過咧日本人好似話翻俾我知咧，呢個字好似喺未知喎，喺日文度。真係未知啊！係啊，因為我有日本嘅加盟商㗎。
係啊，我知係係啊你好似授權咗俾佢哋㗎嘛。係啦係啦係啦，都係佢哋自己走嚟揾我哋咁樣咯。我都覺得你讀咗似日文嘅，但係我當然我唔識啦，所以我乜 Q 咧成日諗。咁我話真咁我話，如果我心諗，如果俾我譯 Mitchie 即係未知啦，咦真係有中喎，你好犀利啊！你有咁估下勁啊估下啫。OK，嗱我都知你喺你嘅公司咧有個 mission 嘅喎，係個 mission 係哦，我要係 create better me，要 connect better we。講一講點解？雖然佢字眼就好明顯。係我諗都係似我自己行條路咧。本來係為咗自己啦咁樣，咁但係當成為更好嘅自己嘅時候，我發覺嗰個 bonus 就係原來可以識到更加好嘅人。係啦，呢個不特止係講開發潛能，仲要其實係講咩咧？connect 係講關係啊。係冇錯冇錯。因為當我做指紋分析嘅呢個工作嘅時候，大部分都係講開發天賦潛能，尤其是揾小朋友啊嗰啲嘢。但係原來性格先至係好緊要。睇指紋係講點樣同佢溝通啦，點樣可以同人連結嘅關係啦，係嘛？無論可能兩夫妻係嘛，跟住親子，又或者係拍檔係嘛，全部都係講溝通同關係噶嘛。我覺得呢一個個功能功用啊，個 contribution 更加大咯。冇錯，因為我知你原先喺你做嗰時都係小朋友多嘅，但係後來我睇到你啲 channel 咧，都開始講下啲婚姻啊，即係大家即係一男一女咁結婚後嘅溝通方法啦，同仔女嘅溝通方法啦，甚至同屋企人啦，或者商業嘅夥伴，其實完全都可以運用到你個工具。啱啊啱啊，我覺得呢個係更加係生活化咯。嗱。咁你始終都雖然你就有個天賦啦，亦都有個貴人啦，但係始終係要創辦一個好新嘅事業啊！即係始終喺香港叫做唔多，係咪？咁其實當你創辦呢個 Mitchie 嘅時候咧，其實遇到有啲咩挑戰？咁裏邊你又點去拆解咧？你只係知道有咁嘅潛能，你知有咁嘅天賦，點拆解裏邊當中嘅困難？係我開頭做咧就好簡單嘅，即係只係去用嘅啫。我係一個用家嚟嘅。咁我諗去到頭先講做咗形象啦，即係有動物 icon 啦，咁已經好幫到噶啦。因為由一啲好虛擬嘅嘢點樣實在落地，係而家好多業務係好需要嘅。咁但係咧係冇前人行嘅，唔好話香港啦，即係世界性都冇呢件事噶嘛。咁如果要做innovative 嘅嘢咧，其實就真係要花好多推廣成本，或者叫教育成本，係咪？起碼人哋知道你係咩嘢先至有需要先啦，係咪？咁即係呢個我諗係而家 start up 啊，或者係做我哋呢啲行業咁 pioneer 嘅一啲難度嘅地方啦，挑戰嘅地方啦，係。咁但係當其中一個 case 咧，即係唔係關於呢度已經過咗好多啦，係。我真係有一個，我覺得好又唔係滑鐵盧嘅，係當初咧接咗有一個好大嘅 job，咁咧嗰個 job 咧就係要包我哋喺香港、台灣、新加坡咧要做18部呢啲指紋機，哇，係啦，咁咧就做呢一個引流 marketing 嘅推廣，咁啊好開心啦，係咪？哇，18部喎，又東南亞喎，咁啊，好，咁啊，於是咧，當我哋要運啲機件去台灣嘅時候咧，哇！呢下就真係晴天霹靂啦，因為過唔到關喎。原來啲機件全部都要申請嘅喎。咁但係咧，我嗰個代辦人又以為自己申請咗。我以為係啦。咁我諗即係好多繁瑣嘅工序唔知道啦，咁樣。而正喺聖誕節嘅時候，跟住咧，當我收到呢個電話，就真係跌落地啦！有7部機，因為要有7部機過去，嗰啲機咧係人咁高㗎，1.7米、1.8米咁高㗎，全部扣留晒喺海關，落唔到地。我仲要1月，我記得係10號，我要 launch 啦已經。哇！台中、台南、台北7間鋪都要，咁我點啊？全部喺晒台灣嘅海關度。係啦，咁咧跟住。就梗係再試好多方法啦，叫做點樣知咧？台底台面咩方法都試過晒。嗰個人就個海關就同我呢個代辦人講：你再試咧，我哋機都冇得還俾你。哇！全部充公晒咁樣喎。哇！嗰個投資咗一筆錢落去噶嘛，同埋最慘交付唔到啊，出唔到場，我咪損失咗一個係啦。咁咧諗辦法。
你覺得喺咁短時間，我要有7部機喺台灣，你覺得有咩方法咧？過唔到關？諗唔到，除非你喺個海關嗰度 launch 啦。即係我講笑。係咁，於是咧人急智生喎，咁我就先打俾台灣嘅商會嘅阿頭，有冇一啲可以做機件嘅供應商？我要喺嗰度重新再 set 過咁短時間 set up 過。跟住咧好彩，真係有可以1001個喺台中嘅哦供應商有喎咁啊。咁但係冇理嗰啲零件喎，你嗰啲咩指紋儀器啊咁啊，唔緊要，我話即刻揾人飛過嚟。咁咧 hand carry 過去。 yes 你真係叻，好啦，但係都盡想要計個成本噶嘛，唔係真係飛個人過去。我哋就一問邊個有空姐空少，有冇今晚要過台灣？真係大貨大貨，真係大貨過去。好好彩又問到，又有係啊，即日即刻交收，跟住個空姐。我哋嗰朝早打完個電話，夜晚黑已經送到去啦。哇，咁快！快到，即係好 blessing，唔識嗰個人㗎，即係搭上搭咁樣 Christmas 咯。witch 嚟嘅，你知唔知？真係好精彩。好啦，落到地之後，一連串嘅事情就發生啦。因為假期啦，跟住咧你揾一個唔識嘅廠商啦，跟住我仲要其後真係飛咗2個同事過去教佢點樣係啊，真係要教啦。同埋有好多嘢重新再做咯。咁但係點都好，嗰10日10夜咧，佢哋係冇瞓覺嘅，真係不眠不休，真係不眠不休幫我哋去砌掂。同埋咧，去到12月31號同埋1月1係公眾假期嚟噶嘛，其實係唔可以開工㗎佢哋，因為勞動法係唔可以嘅。但係又唔好理，點都係有方法做到喎咁樣。咁即係我真係好心感，即係好感恩啦，即係件事。咁就結果我哋喺準時1月10號嘅時候就 launch 到，好勁啊！係台中、台南、台北，呢件事我仲要 remote 去做啊！你諗下，哇！一定係喺你嘅歷史一篇啊！係，所以嗰個問我最大嘅一個即係挑戰啊，難關就係呢一關咯。哇！俾我即係我諗你即係哪怕咩姐都咁講啊，我唔敢話我一定會搞掂，我都會諗辦法，但係冇你諗得咁快，甚至會唔會放棄咧？大學你話真係如果為咗錢，我會諗得多啲，但係都好犀利，都唔簡單。因為呢樣嘢我諗唔係淨係錢可以解決，呢最緊要係正視係人脈。Yes， 同埋我當時一個信念，因為個代辦人其實我好明白，即係佢做咗嘢，同埋其實佢都好好，都係我好朋友嚟嘅。但係佢話：喂，我真係要放棄，我冇辦法，我已經最後一口氣都同你試埋啦。跟住我答佢一句：我喺我手上做嘅嘢係一定要得，同埋我唔可以虧欠咗嗰個客人啊！個客人嘅信任度，試新嘢，我哋一間細公司，佢都肯俾呢個大 job 我哋，我話一定唔可以。咁我就本住呢個信念係應承咗個承諾咯。咁於是嗰啲小宇宙咧，同埋個上天咧就會自動俾嘢你噶啦。咁有啲嘢都係你儲落嘅，即係我覺得有啲嘢唔即係講你咁講一個咁啱啊 brainstorm 嗰下，但係其實我諗你因為之前都鋪咗好多好好嘅人物嘅網絡，或者你本身嘅人嘅交際關係都係好好，人哋先幫你嘅。我諗好彩係即係或者係個人脈啦咁啊，咁真係貿然打去俾台灣呢個 connection，係咯，咁人家又好仗義，即刻揾，跟住呢個大哥呢個廠商又即刻幫，不問究竟，其實都冇講價錢，做先啦咁樣。冇錯。咁我諗憑頭先呢個咁嘅阿 Alan 呢個經歷咧。我哋嘅反思係我其實自己都有一句名言就話 Nothing is impossible，即係冇嘢唔得嘅，唔得係因為你覺得唔得。咁你話我而家即刻遁地得唔得？係呢下可能唔得，但係唔會話永遠唔得。我哋咁唔覺得會飛上即係離開個地球啦，係嘛？去咩嗰陣時火星、月球都覺得冇乜可能啊。但係只不過行唔得啫。你諗其實一樣有所有咧都會發生嘅。最緊要諗
去唔好放棄，係咪？嗯好好呢個即係我覺得欣賞自己嘅問題先。不過當然因為答嗰樣答得好好，一陣嘅。多謝好啦，咁所以我見你都好創新嘅，因為你喺1718年嘅時候咧，你攞獎喎，你攞咗香港資訊同埋通訊科技嘅 HKICT 嘅銀獎喎，咁同埋18年又攞喎，多謝你，攞第22屆嘅創業會大獎喎，咁。其實你已經嗰陣時已經有個即係講緊係2017-18年嘅事啦。嗰陣時你已經有個 AI 嘅諗法㗎咯喎，即係已經係即係你比別人都跨前多少少要去做咗呢樣嘢咯喎。咁講緊啦，咁未來咧，咁當然而家 AI 更加即係 popular 啦，係咪呢樣嘢？咁喺未來呢個市場嘅競爭裏邊，你覺得呢個技術嘅趨勢對你嘅公司嘅產生嘅影響係啲乜嘢咧？哇，有啊，我覺得終於等到啦。好啊，係乜嘢咧？其實我10年之前就係已經諗要普及，咁唔可以靠人啊嘛。係。咁於是 AI 一定係一個啦。咁就揾咗頭先你話咩花200萬去投資，其實就係我揾到歐洲嘅團隊去幫我做呢一個近似 AI 嘅一個 program。咁但係因為好初期啊。你諗下，而家先講 AI，我10年之前已經開始做，咁點樣都要啲時間啊，同埋啲即係研究去做咯。咁所以係要花好多資源嘅。咁但係就算做完出嚟都好，唔係個個有呢個需要同埋接受。所以頭先我講話我咁感恩嗰個客人就係哇，佢咩都唔知，佢就覺得哇，我覺得呢條橋得啊，你嗰個儀器我體驗過，覺得正啊咁樣，咁就即係去投信任一票，咁但係你諗呢一陣風係去到而家2025年，係嘛？係啊，即係先至開始講嘅 AI 喎咁樣，咁我覺得終於等到啦。咁但係我想再上一層樓，就係可以去到手機呢啲喺線上都用到咯咁樣。咁所以其實而家我哋就將會去做呢啲嘅即係嘅創新。你嘅前瞻性都好高，其實我睇到你係真係㗎，又好即係你所有即係我哋成日講話創業咧，好多時都想揾藍海嘅。咁有機會一定要聽下一集啊！下一集你就知點解咩叫藍海，因為我哋個個都做嘅，你去同佢去爭，其實係難嘅，唔係話唔得，不好難。佢就揾到Ellen 就揾到自己嘅藍海啦。即係佢呢樣嘢係好多年啦，你講佢早18年啦嘛，18年前我哋。即係唔好話講18年前，哪怕今日啊，我同人講，喂，皮紋啊、指紋啊，咩嚟㗎？都有人問緊呢個問題。但係當我講多少少，即刻就佢話齋摸手仔，喂，快睇手指睇，我俾我睇手指有咩用啊？我唔識睇手指。但係佢就識啦，同埋係好快就知。咁我覺得你嘅錢先好高。嗱，既然你有咁即係咁好嘅經驗啦，又有咁好嘅結果添啦，係咪？嗱，如果今日因為我呢個 podcast 其中一日都想俾多啲人知道，其實香港唔係一個完全冇可能嘅事，亦其實每人都有個機會，亦都可以揾翻自己中意嘢去創業嘅。OK， 咁如果有日，喂，好似話齋，我對於發揮呢個潛能呢樣嘢興趣，想創業，你會有乜嘢意見或者忠告俾佢哋咧？頭先你講得好係興趣啦，係咪？因為有 passion 嘅，你先至會有能力去做啊嘛。冇錯。咁第二都係呢個 passion 之後，其實你都係要即係付出嘅，係啦。咁你要付出即係努力啊，同埋即係你要學習咁樣啦。咁同埋要揾你自己嘅所謂嘅定位咯。因為我相信人人都係天生我材嘅，一定係有啲嘢你係你獨有，或者你係貢獻到個世界。咁但係嗰樣係乜嘢咧？咁啊，你點樣去定呢個位？去首先有一個受眾。如果你問咧，嗰樣嘢係一定要有人需要，係嘛？咁先至成立噶嘛。唔好話成唔成交先啦，係咪？咁你幫到嗰個人，嗰個人自然會有口碑，咁你先覺得哇，原來係有 market 嘅喎。咁我諗要揾呢個位咯。冇錯，其實都係要相對，即係如果以我歷來聽啦，最首要就係個定位就係首先要有冇價值俾到別人。係啦，啱嘛。咁但係即係當然唔係話要收唔收錢或者剩，但係 at least 見到原來我幫到嗰個人係有呢個需要嘅喎。咁就正等於當初我話去 networking 睇手指，其實我唔知㗎。
即係我唔知道咧咩，原來咁多人有興趣嘅咩？真係講，我真係唔知，我直至睇咗幾百隻手指睇幾多人咧。去廟街睇嗰啲咩占卜，你知嗰幾有市場啦。係啦，咁但係諗下吓我睇咗幾百隻手指嘅時候，我先至突然之間頓悟到呢個需要啊。其實都係咁樣翻嚟噶咯。係啊，所以我覺得好好，你係觀察下自己啦，即係聆聽下自己啦，睇下邊一樣先至係最有價值去做咯。好，呢個好好嘅一個忠告啊。因為香港人或者而家人都比較唔好介意即係係比較急功近利。咁同埋真係比較急嗱，唔好話你近唔近利先，好急啊，即係好想行捷徑，係咪好捷徑？有時或者真係靜一靜諗一諗，去睇下自己其實你最喜歡嘅嘢，或者你能夠俾到啲乜嘢嘅價值俾別人咧？喺我即係嗰時我都有讀過兒童財商，其實我主要真係想俾人知就價值同價格係唔一樣嘅。不過如果你樣有價值咧，其實最後係會有價格出嚟嘅。咁呢個係啦，呢個亦都係你可以試下諗呢個方向。咁但係喺你頭先我哋講咁耐咧，有一個點咧就好明顯嘅，亦都你有講過嘅。就係逆人脈絡嘅脈啦，呢個嘢啦，因為頭先你見到好多時，哇臨危啊，遇到咩貴人啊、天使投資，全部咩係同人脈有關嘅喎。你點樣講？你簡單啲點樣講？呢個叫逆人脈點解？係咩？咁人脈就係你去編織啦，或者你去認識出嚟啦，係咪？如果正常正路咁講，係 build up 呢個 network。咁我回顧翻我幾個 case 或者係大部分我人脈識翻嚟都係，其實人哋好好奇我，人哋自己走嚟認識我。咁呢個就係我頭先睇咗幾百隻手指之後得出嘅一個結論。我開頭以為人哋喜歡我喎，嗰個嚟揾你，原來最終佢都係想知道自己嘅嘢。咦，原來我掌握咗呢個秘技咧，啲人就會調翻轉頭嚟揾你，就好似一個逆向嘅人脈咁樣。即係唔係你唔係主動你都要揾人啊？我哋一般都要住揾人啦，係咪？但係主動完之後，人哋會記得你，人哋會再第二次嚟想揾你，呢個先至係一個重點。學到嘢，真係正。我要諗下點樣人哋都會嚟揾我先。希望有日我個 podcast 咧，即係能夠訪問到啲人咧，係走上嚟，喂咩啫？訪問下我啊咁，係㗎，好緊要㗎，就可以真係成功啊！哇，我諗有好大需求，好大需求。多謝。OK， 好啦，咁嗱，你咁識去捉住啲商機，因為有好多機會都係嗰刻你捉住到嘅啫，係咪？咁其實特別喺人物上面啦，係咪？咁其實我知而家你都有開放一啲嘅指紋性格認證師，係咪？係嘛？即係呢個都係而家你其中一個製造嘅一啲嘅商機，可唔可以咁講？但係好多嘅喎，我知好似唔止一樣，仲有啲咩嘢啊？可唔可以講多啲？都係。從我頭先講行咗條路出嚟啦，咁原來好多朋友都想學喎，或者佢想用我哋嘅肖像 IP 咁樣，咁所以就做咗呢個叫做 LC， 叫指紋性格認證師。咁等大家可以有多啲工具啦，係啦，同埋有一個標準啊，一齊係啦，標準因為個標準咧，點解會做本書就係啲同學叫我哋做嘅，喂，老師你唔做會失傳㗎咁樣，咁所以逼我去出本書。其實我冇諗過出本書㗎，咁呢本書都係喺1個半月之內出嘅。咁由零開始係啊，所有嘢1個半月生出嚟。咁跟住就發覺，哇！原來我可以裏邊好多詞彙啦，同埋喂每講一樣嘢學，或者係一個hit 到個 point 同埋一個能量嚟嘅。咁點解嗰個人有反應有共鳴啊？因為原來你一始中的。講中佢內心嘅嘢啊嘛，咁呢個好簡單幾句就講到咯，一個動物都講到喎，幾犀利。啱啦，咁佢會係咪寶鑑先？老師你要出啦咁樣，咁所以我希望想標準化咗佢，係啦，咁人人都可以話好嘅 connection 啦，係咪 better we 啦咁樣。大家係咪好有興趣有想知呢本書嘅9秒9咧？但我想話俾你聽咧，係買唔到嘅。係咪好想？即係頭先你嗰個問題啦。嗱，係咪你好想知？嗱，你未反問我咧，咁點算啊？喂，你又話咁好買唔到，點算啊？應該點算咧？好，OK 真係多謝你俾我呢個位入啦。冇，因為
市面上買唔到咧，咁我哋有少部分咧就喺課程嗰度嘅，係啦。咁希望好似一本課本咁樣啦，係啦。咁上課程就會隨課奉送啦。聽唔聽到啊？咁當然啦，咁有關佢個 website 嗰度都會有嗰個即係嗰啲課堂嘅資料啦。嗱，大家唔好以為咩係天價啦，你講你唔好咁諗嘢住，因為呢個係你自己嘅框框定位啫。Ellen 老師俾你嘅嘢係你絕對估唔到嘅，不過9秒9咧就絕對有價值啦。OK， 好啦。講到咁多問嘅嘢啦，咁我都知你接受好多訪問啦，係咪？電台有啦，報紙有，頭先香港01啦，同埋有啲嘅經濟報都有訪問過你啦。嗱，咁多個訪問裏邊咧，你有冇邊條問題你好深刻？咦，覺得呢條問題真係覺得好特別喎，問得幾好，有冇啊？頭先你嗰條咯，唔好講咩啫啦。喺坊間有冇啊？坊間啊，咁大多數都會問一般大眾想聽嘅嘢咯，係啊，大眾就大眾嘢，但係冇乜突出嘅，即係冇話，即係好似會問呢條嘅，但係佢又問咗喎，有冇咧？就真係你頭先嗰條喎，喂，冇辦法，點樣問佢喎？多謝啊咩姐真係勁，我想講唔係，咁唔得啦，我用我第二個方法問下先，問下先，嗱呢條問題一定冇人問過你啊！我哋成日講指紋啦，係咪？係。喂，我哋腳趾都有指紋啦，其實腳趾得唔得㗎？喂，等唔等於手指嘅真係？你又真係叻，係有腳趾紋。不過呢個係啊，係關於器官嘅。係健康類嘅，因為手指就係講智能啊嘛，頭先講電腦個腦區，咁咧腳趾腳底反應嘛，係咪？按摩都有啦，就係講器官講 health 嘅。但係紋喎，即係講紋理，真係有嘅。係啊。咦，大家可以諗下發展下呢科，係咪而家坊間未人用？有嘅，通常都係啲治療師啊，啲醫師。OK。係啦，啲醫師佢有可能會認識，係啦。我哋要發掘下呢種人先，我未聽過。你對嗱，我 crew 都笑喺度。嗱，不如又反問你一個問題啦。有冇邊條問題你其實一路都想人問你，但係原來冇人問過你喎？哇！嗱，呢條佢真係唔知我問嘅，前面有啲佢都可能知道啊。即係呢個問題點解一路都唔問我嘅？一路都唔問我，好似話頭先 Jim Rogers 咁，從來唔問嘅，叫呢個都幾咩啊？有冇邊個問題真係人？我好想人問，但係都冇人問下嘅。呢一刻諗唔到。不過續你頭先嗰條問題咧，係咪識得睇咗佢指紋咧，就可以同嗰個人 connect 咧？咁我仲有一個步驟嘅。會唔會喺呢度就解放下，定係保留下？呢個真係冇人問過我嘅。係啊，因為通常都睇表面，以為我學咗呢個工具或者做咗呢件事就得啦咁樣。咁其實好簡單咧，係因為你知道咗佢個屬性之後咧，其實你會用翻對方嘅方法。對方係啦，並不是用你自己嘅方法同佢溝通。哇！呢個再深一個層次喎，會唔會啊？關於好多溝通咧，都係講，我自己諗咩嘢，咪想講乜嘢咯咁樣。咁但係你有冇睇過對方係咪想接收先？係咪用佢個方式去聽先？咁於是，頭先講，哇，原來佢內心係另一隻動物嚟嘅喎。咁我就知道嚇，就用嗰個方法係啦。所以點樣容易破解到佢同佢做朋友？如果唔係，好多朋友都以為其實咪又係呢啲咯咁樣。咁我想講係學嚟真係學以致用，點樣去生活化喺你每一個人際關係都希望有 better relationship， 係咪？冇錯。咁點解話可以同人哋結交好朋友係？我成日都講嘅，其實你一開始嘅時候用翻對方嘅方法，對方覺得 interesting， 覺得你好 respect 佢，同埋哇你真係講到佢內心嘢嘅時候，人家咪會自己嚟揾你咯。係咁。呢個都係一個我諗人生嘅學習，無論頭先講喺夫妻啊、親子啊、working partners 啊、朋友啊身上都係需要嘅。今日上咗好寶貴一課啊！呢課我相信錢就係買唔到，即係就算我聽咗，我都需要不斷去 loop， 記住不斷咁重溫啊，重溫即係要 depth 下裏邊嘅個中嘅意思。咁其實我都好多謝今日 Ellen 上嚟啦，接受訪問啦。嗱，呢度只係事業篇啫，都係佢個人篇，我哋下一回合會再講啦。不過都係嗰句，我希望香港人咧，其實每人都有天賦，
每人都有一種能力，只不過你識唔識點去運用啫。咁今日有 Ellen 嘅例子裏邊咧，其實睇到好多可能性。咁希望大家都能夠勇於自己揾到自己真係喜歡嘅嘢，能夠做得更多啊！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Ellen 有乜嘢想同啲聽眾再講下咧？哇！好多謝晒呢個機會俾我去即係分享前半生多謝晒內心世界，多謝晒你。咁關於阿 Ellen 佢嚟佢嘅 IG 啦、佢 Facebook 啦、佢嘅 website， 或者你想了解多啲，或者想睇佢課程，或者甚至喺個網上可以做少少測試，我覺得係有個測試嘅。咁我哋都會擺翻落我哋條 link 啦。咁到時咧就會更加會多啲了解佢，同埋可以多啲了解你自己啦。咁我哋下一集再同 Ellen 傾下佢個人啦。好，今日講到呢度先，唔該晒 Ellen，拜拜。咁如果大家都喜歡呢一集，同埋我哋支持呢個節目嘅話呢，都請同事都可以讚好啦、訂閱啦、分享呢，或者喺 YouTube 嗰度呢留言區度留言，俾多啲建議我哋。咁另外同時呢，都希望 follow 埋我哋嘅 IG， 我哋嘅咩姐 Daily MEHJEHDAILY， 期待下一集再嚟收聽啊！拜拜。